大家好，今天是12月3日，恒生指数呢反弹少少，又不能够反弹太多，还是始终在这个周线图上面，你会看到就是被这个是保利加通道的上通道顶呢是压住。在这个日线图上面呢，看到就开始就好像有些想去试这个保利加通道的中轴的支持，若然这个支持是失守的话，应该就向下面这里来去这个是沉底了。我个人的较倾向的看法就是，在现水平整固不稍微是偏淡，267这个位或者270这个位是有颇大的阻力，而下面的支持呢是265，如果265再失的话呢，再落去望落去是可以见到是260，是以至去到是250的。不过就算如果真的去到那里都好呢，不代表是港股是这个玩完，只不过是一个深度的调整，然后再跟着会有一个上升，而再跟着的上升在2021年度是应该会见出较高的水平，是应该可能会升越30000点添的。那今天呢会有少少新的是意思介绍给大家，就是这个，就是今日同埋过去5日流入领展房产基金的资金的走向。这个是大手买，这个是大手沽，浅啲蓝色的是散户买，再浅啲嘅粉红色是散户沽。以过去5天来看，我是看到是大手沽的和散户沽的呢，就合埋之中呢就大致上有12% 和36%，加埋就是48%啦。而呢度加埋呢度咧，就係有係52%。嗱，我哋首先留意呢一度，大手買呢一度，今日突然之間咧跳咗大手買咧，直至到上週為止嚇，係有27%。咁大家會問，我哋一買一賣，我哋點知道佢大手買大手沽咧？咁樣樣邊啲係散户咧？咁樣樣咁當然啦。这个图呢是出自于经济通的，那我们找得到呢，由于这个所谓大数据的影响了，如果你买一些一手一手一手的，那不是散户，你是什么？那我哪里知道它是沽定买呢？因为你凡沽就一定有个买家的嘛，凡买家也一定有沽家的嘛，就是看它呢是挂牌的主动性，如果挂牌主动性它追着出去是要 market 给了你的，以这个是以这个所谓的是成这个买，这个是这个买入价来给他的，如果沽家以买入价给人家呢，那么当然是你这个主动沽出去啦。如果不是的，他是企住在这里，我是企硬是10蚊10蚊买，我不肯去9.5买给你，那我就当你是这个的是沽这个买咯。在这点无论如何，那你说为什么我们这个大手啊，如果有个人他买入去是100万股的，那你还不是大手买？那每只股票呢，他们那个成交金额和股数是不一样的，因此就由这个数据计算出它究竟它属于大手也不是大手。因为有的股票因为成交可能得过几十万股，那只要有些大的股票呢成交有成过1000万股的话，那你所以计大手和散户的比重不同。不過無論都好，只要你統計了之後咧，就咁睇咯。好啦，而家咁啊，唔使睇圖，考考大家。過往5日，大手買入咧佔咗11%，今日係有27%。咁你認為領展房產基金係升定跌咧？一、二、三，升。是不是很簡單？這個就是這樣了。過往那幾天，如果周線圖上，其實過往那幾天領產房產基金已經開始慢慢升上來的，成交是更加多了。不過今天是為什麼讓你看得到這麼特別呢？
一個攞嚟之後，今日真真正升得上去好多。咁點解啊？好簡單咯，呢度啊嘛，大手買得多咗嘛，係咪啊？所以佢咪股價咪吹谷咗上去咯。嗱喺呢點入邊咧，所以今日就升咗好多啦。佢亦都啱啱係去到呢個保利嘅通道嘅係呢個嘅係中軸嘅。嗱，如果今日佢唔係大手買嘅多咗，而係大手嘅沽嘅多咗咧，咁你咪睇到咯。佢可能下面就向呢一度啦。啊，幾好睇咧，係咪？啊，好啦，中國海洋石油，咁由大家問一個問題啦。中國海洋石油今日升定跌啦？好簡單，過嗰五日嘅時鐘咧。呢度21%，呢度31%，呢度咧就23%，呢度35%。嗱，加埋啦，睇睇啦，呢度就52，呢度咧就58，多咗少少。咁大手沽到咧少好多喎，呢個24，呢度得16嘅啫，係咪啊？咁即係沽嘅壓力唔大，咁因此點咧？應該有啲啲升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今日。周線嘅你睇到周線仲係跌喎，咁之但係今日你睇睇佢喺呢度咪有啲啲升咯，係咪啊？嗱，不升幅唔係好多，因為點解啊？好簡單，呢個差距唔太大啊嘛，係咪啊？差距唔太大。好啦，再跟住高位電子，想問大家。高位電子點睇啊？第一，散户咧過嗰五日好熱情湧躍，60% 都係佢哋搞掂曬嘅。啊，沽出嚟嘅散户有37%，大户冇乜做嘢噶咋。到到今日咧，嗱，散户咧熱情稍為退卻，大户開始沽貨多咗少少。高位電子嘅股價將會點啊？唔使諗，應該跌少少嘅。周線圖上面你睇唔到，因為成週佢整週都係上升。嗱，咁呢度你會睇翻一樣嘢，佢起碼呢度咧升咗上去之後，佢唔係好肯上進。好啦，有一樣嘢唔記得講，至於呢度呢啲咧就好簡單啦，我都唔使再噏啦。大家你睇翻下個盈利預測。怎樣等等樣嘢買唔買得過？遲啲我哋再提提啦。好，小米集團今日好清楚，過往五日其實都好多大手買入嘅。咁呢啲我哋叫北水啦，有啲呢樣咁講。今日咧係多咗大手嘅買入咧，多咗3%。沽出咧最緊要係少得好多啦，少咗7%。散仔嘅唔好理佢啦。咁我係即時睇到今日咧，就係大户方面對小米咧就係手下留情，然之後熱情有加去追捧，因此今日嘅股價唔使諗嗱，周線圖上面唔係好表現得出得到，即係日線圖上面你咪見得到佢係彈升咗上嚟咯。嗱，因此每一個升或者跌嘅，我係睇到都係揾得到有樣嘢，就係佢會係遇得到呢個情況啦。好啦，保利協音咁將佢點啊？嗱，今日你睇到嘅咧就係話，咦嗱，大户之前沽出嘅16%，之後咧今日係沽出20%，咁呢度咧係大户嘅買入係30%，散户嘅熱情咧係退卻咗，咁因此保利協音點樣做咧？係應該話大户就打緊交，散户咧就撤退緊。即是話嗰個股價，你睇到啲好似上升都好啦嚇、啊，其實係開始有人係出緊貨，呢、這個好清楚睇到啦。呢度升得好多，最近呢度唔係好肯上，今次散户好醒目，今次散户好醒目。嗱、啊，呢度33%過33%，今日咧係28%，散户係撤退緊。咁即是話點咧？冇咗咁多樣嘢嘅時之中，我自己個人覺得保利協音咧係應該都係要整固，有貨嘅可能要諗下係咪要去到係出貨啦。阿里巴巴，我一路都係話阿里巴巴咧
個樣唔係幾好，係需要留心。咁啊睇下呢樣嘢。去到呢度咧，過往嗰幾日大户出貨嘅有30，啊買貨30，出貨嘅有30。啊，散户咧又係平分春色，咁所以拉扯去。咁之後今日咧就唔係啦，大户買多咗貨喎。啊，起碼都買喎，散户咧又買多咗貨喎，出貨嗰啲咧係通常少咗，咁所以我睇到今日嘅股價咧係有少少係回升，嗱、啊，今日股價有少回升，不過講個消息，今日美國證監處嗰度公布阿里巴巴方面，馬雲及其他嘅大股東，包括咗軟銀，包括蔡崇。信啊，係佢哋7月2日出咗貨，7月2日啊？點解係7月2日咧？嗱，呢個就係嗰個奇怪之處啦。7月2日係大約呢個日子，7月2日大約呢個日子，呢、這個大致上咧係，如果喺呢個美國方面，佢係每半年嚟報一次。如果佢喺7月2日之後出咧，喺6月30日嗰、那個係半年報嘅報告咧，唔會出到嚟，佢出咗貨，所以佢揀咗7月2日出貨，就係呢啲位置。7月2日呢個位置出貨嘅時候，大約呢個位置邊度幾多錢咧？係211蚊度。所以我之前琴日我都估嗱，我琴日係未知道嗰個消息嘅，係今日先知道。咁之後咧，我琴日已經係估咧，大致係210蚊至245蚊呢個水平。當然佢出貨之後，佢又會唔會買翻，我唔知道。不過喺呢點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呢、這個咁樣嘅成交係有啲可以幫助俾大家睇得到，係究竟佢哋嗰個嘅係意圖係點樣樣？因為好多人睇個股價，睇個趨勢。是以這個的是價位來看，即這個是不是一定很正確的，成交是走在是大市之先，或者走在價位之先，成交永遠是決定了日後的股價的走向。雖然有人說成交時都有一買一賣嘛，你怎知道是哪個沽哪個什麼呢？問題是會有一件事，成交落在我哋呢個散户手，成日好騰雞啦，一少少就出啦，係咪？之但係如果你揾得到係喺一個嘅係大户嗰度嚟講，佢哋會覺得佢哋冇問題㗎，佢可以坐貨啊嘛，佢慢慢一路坐一路坐一路坐嘅話，到到有日咪會爆炸上升咯。咁其中一個你點睇咧？其中一個你會睇到嘅就係話，好似係呢個嘅係。房地產即係領展房地產啦，你睇到佢一路人哋係慢慢呢個儲貨儲貨之後，到今日突然之間就彈升上嚟啦。呢、這個就係睇到呢個成交嘅影響。因此我以後咧會提多些少，每次講股票都會有呢個嘅係5日同今日，雖然今日只係再講次啊，即係去到大約11點到嘅啫。不過係話到俾大家知，起碼去到上半週。大户是怎樣做事，怎樣動作，下半週他們可能是反轉了，不同的這個沒法子了。如果大家有需要，你可以跟他上經濟通道看，再不是的話，我們每天我們都會在這裡會告訴你5日他過去是怎樣，大家就會知道很清楚跟著錢去走，因為市場永遠是有水就是不用散水，沒有水就一定散水。那麼水是看什麼呢？如果散戶水多掛得，大戶水多升得，就是這麼簡單的，好嗎？好，今天就是這麼多了，好，多謝大家。